有好多家長咧都會咧去 wonder 啦，就係有揀啲乜嘢嘅教材咧，小朋友先會學好英文。咁當然咧個答案係你都會估到啦，冇一定嘅。咁但係咧我咧亦都係準備咗一啲教材幫大家比較。市面上咧大陸嘅教材咧其實係包括 Oxford Path 啦、幼兒英文嘅即係範疇裏邊咧 ，Oxford Path 係一個幾有出名嘅牌子啦。咁的確係附屬牛津大學同埋亦係牛津大學嘅專家去設計嘅。另一個咧好出名嘅牌子咧就係 Disney World 啦。咁咧其實佢哋兩邊都係有啲相似嘅位置咧，就係佢哋兩邊都會有 playgroup 啦。咁兩邊都會有一啲 audio visual 嘅 material 嘅。咁但係咧其實嗰個叫做內容上有咩唔同咧？咁咧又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例如 let's say 啦，我攞其中一本書咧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呢一本咧就叫 Moppy Feels Itchy， 係啦。咁裏邊咧呢啲嘅書咧，全部都可以用一啲點讀筆啦。咁你點邊個位置咧，佢都會有聲嘅喎，唔係淨係點咧即係呢個文字會有聲㗎啦。咁跟住你見到呢度有啲位置咧，都係有一啲嘅觸覺咧，可以刺激到小朋友嘅，因為你摸起上嚟咧會好舒服啦。咁跟住另外咧就係會有呢一啲嘅叫做馬騮仔啊，會有呢一啲嘅海豹啊，呢隻係狗啦嚇，呢啲好得意嘅即係叫做人物。咁當然啦，迪士尼都會有嘅。咁擺俾大家睇下咧，迪士尼嘅樣同埋 Oxford Path 同迪士尼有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咧 Oxford Path 咧有埋呢一個嘅叫做中文同埋數學嘅一個選擇喺度嘅。如果大家覺得小朋友淨係睇英文好無聊喎，咁想睇埋數學同叫做呢一個嘅中文咧，都可以去加錢啦，就成套完整啲嘅 comprehensive 啲嘅教材嘅。咁另外啦，你話呢一個咁樣啦，咁會有咩唔同咧？好啦，咁咧其實首先咧嗰個叫做卡通人物全部都係迪士尼啦。咁裡面咧其實有咩好咧？我可以好值得同大家講下呢本嘢，大家睇落冇乜嘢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可以幫家長加分個位咧，就係佢會教到家長點樣用呢啲教材啦。例如咧，佢就喺呢度話睡前點複習啦，學習系統點用啦，複習啦呢啲全部都係有呢一啲嘅，即係同家長一齊去叫做睇嘅，即係書，即係家長自己去睇啊。咁佢就你家長們咧就會知道點樣去利用Disney World 嘅嗰套教材咧用得好啲啦。佢都會話俾你知咧，其實裡面有啲乜嘢學咗嘅喎，即係例如小朋友可以學 there is there are 乜乜乜乜乜，咁但係唔係以一個好 grammar 嘅形式嘅，就咁以一個叫做重複嘅形式去學到呢啲嘅句構。There is a crayon, there is a pencil, there are two pencils 咁樣有呢啲嘅句式，咁佢就會話俾你知咧，家長咧們咧就會知道小朋友嘅進度去到邊啦，同埋點樣可以用好啲嗰本書啦。咁呢個咧都幾好嘅。咁當然迪士尼咧同 Oxford 有個好唔同嘅位咧，就係迪士尼嘅嗰啲 audio visual 咧，其實就係美語嘅即係嗰個英文咧，其實係美語嚟㗎。咁但係咧即係叫做呢個 Oxford Path 咧，就係用英式英文嘅。咁大家咧去認識嘅 DMind 咧，我哋大家下次都可以同大家講下 DMind and the Prince， 即係話新世界集團推出嘅嗰一套咧，佢哋就係用英美混合嘅。咁下次再同大家講多啲呢幾套教材嘅唔同啦。如果你哋想咧去攞一個懶人包咧，話翻俾你知呢3套教材有啲乜嘢嘅特色，有咩唔同咧，可以下面留言教材，咁咧我哋就會 send 翻個懶人包俾你㗎啦。